日期5月6日，天天讚美神禱告文。聖經經文：我嘅舌頭要終日論說你嘅公義，時常讚美你。詩篇35篇28節。哈利路亞，讚美主，因你嘅崇高過於諸天。我所讚美嘅主上帝，天屬你，地都屬你，世界同其中所充滿嘅都為你所建立，東西南北為你所創造，全地都因你嘅名歡呼。你有大能嘅膀臂，你嘅手有力，你嘅右手都高舉。公義同埋公平係你寶座嘅根基，慈愛同埋誠實行喺你前面。奇妙嘅上帝啊，我係有福噶，因我知道向你歡呼。求你引導我喺你臉上面嘅光裏行走，叫我因你嘅名終日歡樂，因你係我嘅喜樂平安。永生嘅上帝啊，你係我力量嘅榮耀，願你喜悅你手所做嘅。我嘅主上帝必被高舉，我嘅盾牌係屬永生嘅神嘅，我嘅王屬以色列嘅聖者，我嘅主上帝係應當稱頌嘅，直到永遠。感謝主，奉主耶穌基督嘅名禱告，Amen。